NCA 係大學嘅，即係個 kind of 你諗香港就好似大專咁，但係 NCA 我諗喺全球嚟講籃球嘅時候，即係大學嘅水平都算係最強。因為我而家校都相對細，咁我啲 class size 係20零個人咁，係。咁但係我都中意呢個 style，因為會 kind of 同個 professor kind of 有個 close relationship。我哋又問啲問題先。好。嗱，我尋日聽你講咧，就你嘅 schedule 十分之 pack 啦。係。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因為又要讀書啦，又要打波啦，又要玩啦。可能最後嗰 part 少啲咯。係咯，咁啊係點樣嘅？係咁，其實我哋即係啦 student athlete 啦，咁但係我覺得特別係嚟到 D1 呢個 level 咧，都 kind of 係 athlete student 啦，因為我哋譬如我哋即係我哋會有 academic advisor 係 for 我哋 team 咁幫我哋 reg，咁譬如我下年嘅堂咧，個 red for 嘅時候係 make sure 唔好撞啲練習時間，即係練習時間 kind of 係 prioritize 咗咁樣。咁譬如我哋嘅 schedule 幾 pack，即係可能有時之前我上堂係我有一日可能星期二係比較 heavy 啲嘅堂，咁星期二我朝頭早我8點有個 8am class，咁然後上到去9點，跟住就去個 gym 度去 lifting 啦，跟住然後就直落10點去到1點就係練波，咁跟住可能唞一陣食個 lunch，然後我另外仲有2堂就3點半去到6點咁樣，跟住咁就一日㗎，跟住你做完嗰一日嗰時就會想翻房瞓覺，即係乜都唔想做，係，所以係。都 pack 嘅，但係我覺得會充實咯，即係 at least 你係 keep 住都忙。有時你會咁樣忙就會覺得時間過得好快。但係例如佢安排啦，佢話個 advisor 會幫你安排唔好撞個訓練時間啦。係。但係會唔會好似體院嗰啲話，我可以 extend 你，即係每個 sem 你淨係讀好少 class 就得？又唔會，因為咧其實係 NCA 規定咗，我哋一定要係 full time student， 即係唔可以 part time 咁，所以就同香港有啲唔同。咁我哋 full time student 嘅 minimum requirement 好似就係12個 credit，咁佢就 make sure 你一定要有12個 credit 就至少。咁通常啲人係讀，我哋4個 credit 一個 class 咁樣喺呢一間學校。咁我通常就讀5科咯啲人，咁但係我 transfer 到多啲 credit，咁我今年就讀咗4科啫，係。超級有型嘅 logo。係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High Athletic Centre 啦。咁 basically 花最多時間就係因為我哋嘅weight room 啊、trainer 個球場，我哋練波全部都係 locker room 啊，即係所以 basically 除咗喺 business building， 我 basically 就喺呢棟 building 係。business 都喺對面。係啊 ，business 喺最面，所以平時上完堂就直接咁樣行過嚟呢度，跟住去 trainer 度 tape，跟住就去練波咁。同埋我呢個單手開門嘅技術，用呢個拐杖係好咗勁多，一開始有勁 struggle。因為平時我哋即係 tape 嘅地方，呢個係入波嚟。平時喺香港就要可能睇完個 video，跟住自己 tape，但係呢個就好幸福地就咁坐上去就專人服侍。就有我哋嘅 team 嘅athletic trainer 可以幫我哋 tape 啦。咁呢個就係 ice tub 同 hot tub 咁，咁有時練完波就 ice bath 喺呢度，咁跟住我未試過 hot tub，因為當時 summer 嘅時候主要就係 ice bath。平時做出名，咁我花好多時間喺呢度，特別係傷咗之後，但係傷之前都因為即係都23歲打咗好多年，咁就都好多可能 injury 成咁，所以就有好好嘅 trainer，咁佢叫 Lina，咁我可以介紹下，咁就。即係我哋有 game ready 啊，成咁你見到我間房而家有部，因為佢借咗部俾我手術之後用。咁而家你都不幸地受咗傷，你覺得喺個過程裡面有冇啲咩心態上面唔同咗？我覺得即係好唔好彩，呢個係第2年我上嚟，咁我上年就整親個 ankle 拗齊之後咧，咁就個腳嗰度有啲問題，咁所以就上年冇打啦。咁跟住今年就係斷咗 ACL 同埋 meniscus，咁所以啱啱做咗手術，咁所以啱啱所有片就見到我都係揸住拐杖，同埋唔可以擺力落去。咁我覺得係難嘅，咁始終因為我啱啱都有講，我哋由細個都係玩呢個運動，即係你玩羽毛球、玩籃球，咁好多時候個 identity 都係我係籃球員。咁當你打唔到嘅時候，好似就覺得乜都做唔到咁。咁
所以而家花好多時間，但係即係盡量都係去揾其他嘢去做，係可以令到我即係 kind of positive 啲去到面對。咁但係我覺得呢度個配套都好，即係佢啱啱 trainer，即係我哋每日都可以咁樣做 rehab。咁所以又唔係話完全即係 at least 我知道係好緊咁，即係 progress 緊。咁我尋日去 doctor appointment，佢都話我係 ahead of schedule 咁樣。咁心態上面當然係如果我話係好積極咁去面對，咁即係我覺得都係幾假。咁就我諗可能70%至80%嘅時間都係盡量去到 stay up，去到令自己去到正面少少面對。咁但係都會有啲時間，可能特別係當我覺得做唔到，有好多時要人幫手嘅時候，就覺得好 kind of 好沮喪性。咁但係即係我覺得身邊都好多人係好好咁去到幫我，去到即係 give me a hand，去到扶我上理性咁，所以我覺得係都好彩嘅，係啦。咁同埋都係一個學習嘅經歷咯，係啦。我而家去一個好特別嘅地方。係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個 film room 啦。咁我哋平時即係可能做啲 scouting 啊，或者睇啲片就會喺呢度睇。咁我就坐喺第二行嗰度，係啊。佢係有劃位㗎。I mean 你可能自己揀，但係你睇就坐喺自己個位。係啊。但係 basically 我哋都係喺度睇片咁樣，係。你尋日講過咧，係每個人都要背一段偈。咁我哋咧會有 scouting report 嘅，咁通常係一張紙啦，但係我哋都有個 app 咁樣，因為啱啱譬如即係譬如我哋嚟緊會有即係唔同嘅 appointment，咁我哋就有，即係譬如聽日我哋對聖 Peter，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聖 Peters 嘅 scout，咁跟住 basically 你背咗未啊？係我淨係背好少嘅 part 啫，係啊，basically 我哋就要 kind of 即係佢有晒啲球員嘅特色啊，啲 offense tendency 啊咁樣，咁我哋就每人負責一 part，咁我就背咗佢，跟住 shoot around 嘅時候就要 kind of basically memorizing the scout 出嚟咁樣咯，係，即係大家每人負責一 part 咁樣，係啊。係另外一個 level 嘅準備。但其實係好重要，因為你 scouting 係啲教練會睇好多片，然之後 prepare 你，咁所以你大概就會知道對面有啲咩，可能啲球員嘅特性，咁你就針對地嘅點樣去到守啊，點樣去攻，所以係好重要嘅。可能特別係呢邊嘅文化都，即係我覺得可能香港有時個 culture 都係唔好嘅嘢收埋自己度，然後唔想，即係 which 我都有嘅，即係可能。我有同你講，可能2日前我都有個 breakdown 嘅，就係即係我好即係好想喊嘅，跟住啲即係教練同我傾偈嘅時候我就喊，咁即係我覺得 which 係正常咯，即係呢一個 journey 係幾頭，即係特別係我要 out of 9 months 咁樣，即係9個月我都打唔到波，做唔到我中意嘅嘢，咁但係即係我都其實仲 balance 緊，可能去 share 我嘅 story， 去到令到更加多人。去到，因為其實我都睇好多上網揾好多片，可能啲人點樣 recovery 去 motivate 自己，咁所以我就覺得可能都可以 share 呢個 journey，去到可能令到有啲可能喺香港受傷嘅女仔打波，可能都會 motivate 到啲，咁即係我都唔想好似 keep 住唔開心 negative，咁但係 which 係正常，即係都會有呢啲人士，即係我都會有咯，咁但係係睇你點樣去到面對，係。咁呢個就係coaching 嘅 office。咁但係 head coach 係另一邊嘅，呢個就係 assistant coach，因為我哋有 graduate assistant，咁你見到好多波衫或者，咁我哋比賽咧係好 spoil 嘅，因為我哋譬如嚟緊 away 比賽啦，咁我哋就會有 manager 係幫我哋帶啲波衫去到比賽咯，咁我哋臨比賽咧，臨去出發去比賽先至喺佢哋嘅酒店房度，佢哋會擺好晒，咁之後就俾我哋攞咯，所以係所有嘢都令我哋可以專心打，所以就 easy，即係你唔使諗話哦唔記得帶波衫顏色咁樣嗰啲。有幾多個 coach 咧？一共？我哋有3個 assistant coach， 跟住一個係叫做佢brief 係 operational management 嘅，咁跟住然後我哋有一個 graduate assistant 啦，咁但係其實佢主要都係3個 assistant coach 同埋 head coach 去做 coaching 咁。但係個分工上面有冇啲咩唔同？都有時係即係我諗好睇個主教練個 style，咁但係可能graduate assistant 同埋operation 就會多啲負責。可能我哋睇到有個我哋譬如去下場比賽有成個 itinerary 啊，咁佢哋會幫我哋 order 嘢食啊。即係譬如尋晚比完賽，我哋會有 post game meal 係喺附近嘅 restaurant，佢哋就會 order 俾我哋，咁我哋就可以佢哋寫晒我哋啲名咁幫我哋 like order 咁樣，係啊。啱
啱今年暑假就搞咗第一個自己嘅 camp 咁樣，咁有好多人好彩幫手，真係好多謝佢哋幫手。咁其實呢個係一路都好想做嘅，因為我有身邊好多朋友都 gym 啊咁樣，同埋即係都會搞好多呢啲 camp 去 give back to 佢哋 community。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喺呢邊學到一樣好重要嘅嘢。咁同埋作為即係第一個嚟到，我都想將我啲 experience share 俾啲將來想嚟呢度打波嘅女仔。咁所以其實將來都會想搞，即係特別係暑假可能翻去嘅時候，都會想搞多啲 camp share 我嘅 experience。係。好啊，大家期待啦。係啊，keep you guys updated。